嗨，歡迎收聽反斗惡媽咪。今集咧想同大家分享咧我嘅經歷下點樣同稅局咧攞翻上一年度佢收多咗我嘅稅。講下背景先啦嚇。咁由於咧我上一年咧係4月尾先入職嘅，咁所以咧係一個新嘅報稅年度啦。而通常咧係當你有份新嘅工作嘅時候咧，稅局咧就會係俾一個嘅 emergency code 你去交稅嘅嚇，個 tax code。咁呢個 emergency tax code 咧，我當時咧佢俾我嘅 tax code 係1257L 啊，1257 W1 係咩嚟嘅咧？就係佢俾咗呢個 tax code 咧，佢就唔會就幫你係處理到個稅務啦，但係就俾唔到 allowance 我嘅。咁而咧整年咧我都係一路用住呢個 tax code 咧，咁所以佢整年咧都按翻我嗰個禮拜出糧嚟按比例咁樣收我嘅稅啦，亦都唔會因為我遲啲冇收入少咗收入而係退翻稅俾我嚇，佢冇咁做嘅。好啦，咁今年咧就識得調整翻喎，咁我 tax code 咧就轉翻做1257L 啦，就變咗如果我嗰個禮拜賺少咗，佢又會退翻啲稅俾我啊；賺多咗又會收翻多啲稅啊咁樣。好啦，咁今日發生咩事咧？我就係由於咧佢稅局冇自動退翻收多咗個稅俾我啦，因為我啲同事都陸續收到一份叫做 P800 嘅一個文件。咁當你收到呢個文件嘅時候咧，你就可以上網係入翻啲個人資料咧，就係要求稅局將有關嘅退款係入翻落你自己嘅銀行戶口嘅。但係我一路到而家啦，12月中啦，都仲未收到稅局俾我呢份文件啦，咁所以我就需要咧打電話去稅局去查詢嘅。咁首先打到去 hotline 之後咧，佢就要求我提供我嘅 national insurance number 啦，就係讀出嚟嘅。讀完出嚟咧，佢就會rephrase 翻，咁就知道你有冇讀啱咯，即佢有冇收錯啦嚇。咁讀完我嘅 national insurance number， 我又會讀出我嘅出生日期。當我提供咗以上嘅資料之後咧，跟住就等啦嚇，咁由頭到尾咧等咗1個鐘頭之後咧，終於咧就有職員接聽啦。有職員接聽之後咧，佢就需要我講出我自己全名啦。講完全名之後，我就將我嘅情況就話俾佢聽嚇。咁我其實都根據翻咧 AI 俾我嘅方法嚇。咁我就話 I started employment on April 21st of April last year. I believe I was tested on an emergency code at the start and overpaid payee. The tax year has ended, but there's no P800 or calculation in my personal tax account. Please can you reconcile my pay record and issue the refund? 佢哋用嘅字眼咧就 reconcile 啊，即係 reconcile。然後咧，即係你需要個職員去reconcile 我嘅 record 啦，同埋咧就係安排 refund 嘅。跟住職員咧就問我攞employer 個名啦，咁我照讀咗 employer 個名啦。然後咧佢就叫我等啦，咁等咗5分鐘之後，佢就話啦，咁佢問我有冇做 self assessment 嘅。咁由於我都有係呢個利息嘅收入，咁所以咧我都有登記係 self assessment 喺我 account 度去報我個利息收入嘅。咁雖然我嘅利息收入係好少啦，但係我當時就照報。其實係咪一定要報咧？咁呢度就交俾大家自己去跟進啦嚇。因為我其實報完之後咧，我都發覺我其實係冇需要交稅嘅。咁 anyway 咧，就職員最後就話俾我聽，由於咧我係有登記過 self assessment 咧，咁所以咧佢就唔可以幫我去安排 refund啦。咁就要經 self assessment 嗰個途徑去攞 refund嘅。咁但係我就話我唔識喎，可唔可以教我？咁於是咧佢就將個電話咧就轉駁去另一個部門，有位男士去接聽啦。咁男士接聽之後咧，男士就話 check 完我個 record 就話，我上年即係我個 record 啦，上年9月就已經係取消咗我 self assessment 喎。
我就話嚇，我冇取消過喎，點解會取消啊？佢話我唔知喎，總之喺 record 咧，你上年9月已經取消咗 self assessment 啦。咁於是咧我就話咁係咪真係我可以揾翻頭先個職員叫佢幫我 reconcile 同埋係 issue refund啊？佢就話好啊，我幫你駁翻過去啦。咁啊，佢駁翻過去就同翻嗰邊職員講話，哇！呢個人呢條友仔咧，佢嗰個self assessment 記錄已經喺上年9月取消咗喎。咁但係咧payee 嗰邊嘅職員咧就同 self assessment 嗰邊嘅職員咧就話啦，唔係喎，佢喺我哋嗰邊記錄咧，佢仲係生效嘅喎 self assessment。咁於是呢個 self assessment 嘅職員咧又同我講翻呢番説話啦。咁我話咁點啊？咁我而家可以點樣做啊？佢話因為我幫你取消咗你個 record 先啦。咁咧其實咧呢度都有少少問題嘅，佢取消咗我 record，咁我咪今年報稅嘅時候我咪冇 self assessment 嗰個冇得報咯。咁 anyway 咧唔好理啦，總之我最緊要達到我嘅目的就係攞翻個 refund 先啦。所以咧就話好，你幫我取消。咁於是咧佢就等佢一輪啦，搞完一大輪之後咧，然後咧就話我而家幫你做咗嘢㗎啦。嗱，你等3日後你再打翻去 payee 嗰邊嗰個熱線，咁然後叫嗰邊幫你 reconcile 同埋幫你安排 refund啦。咁總之咧就成個過程咧就用咗幾耐啊？我諗11:24打去就係咯，我諗成個過程用咗個半鐘頭咯。我唔知個結局係會點啊！總之3日後咧，我會再打電話去嘅。咁到時咧再 update 大家啦。咁就請大家都記住啦。如果到而家你都仲未收到 P88去 refund 翻你嘅稅，交多咗嘅稅，咁你可以打電話去稅局嗰度追嘅。點解會有 refund 咧？就係因為我個收入都唔過嗰個免稅額12570。所以我其實可以唔需交稅嘅，但係咧稅局咧就照收咗我稅，亦都咧冇refund翻俾我嘅，所以我就要追啦。咁喺度都提大家都記得要追啊。Thank you。